哇！嚟到泥都啊，一早就好多人喺度，有人喺度用嗰啲熒幕擺咗啲嘢喺度。呢度啲泳灘乾淨，千山灣嗰度好邋遢。今日天色都好好，左邊嚟玩啦，游下水啊！呢個。拜拜。拜拜，enjoy。350。落咗嚟呢個，你講下呢個邊嚟到灣泳灘，今日天都好清，都係幾容易。今日咧，依家係嚟到啊！今日星期日啊，好多嗰啲印傭姐姐、菲律賓姐姐喺度度假玩啊！依家10點45分就嚟11點啊！咁我都嚟咗幾個鐘啊！啲假日咧，嗰啲姐姐好多啊！